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中山港置物業頻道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我哋中山傲豐天馭呢個盤。咁佢呢個位置咧係位於我哋中山嘅主幹道博愛路，大家可以睇下呢條係主幹道嚟嘅。而且佢呢條主幹道咧係可以連通成個中山嘅市區，包括去到各個地方嘅鎮區。同埋特別上深中通道咧，係呢度必經之路，係一定要行呢條路嘅。所以呢個盤今日咧，我同大家詳細介紹下。咁今日先同大家講下交通同埋配套先。咁呢邊咧，我哋首先係有博覽中心啦，可以坐深中巴士翻到香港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讓我哋大信啦，同埋嗰個 Coco City 啦，同埋富日城啦。而且佢呢度係中山富人區居住嘅地方。咁我哋今日點解要介紹呢個樓盤呢？因為佢就係中山同埋香港人非常中意嘅一個地段嚟嘅。畢竟呢，佢喺呢邊屬於中山嘅富人區博愛7路，而且佢下邊就係嗰個海欣新城啦。咁依家我哋入去佢售樓部睇睇先。咁我哋依家入到嚟佢售樓部啦，大家可以睇下佢呢個模型。佢呢部呢，就係成個小區嘅分佈圖。佢呢個係一共有12棟住宅嘅。同埋下邊有一個別墅區組成嘅，咁我哋依家主要賣嘅咧就係呢棟9棟同埋11棟，咁佢嘅戶型咧係有89方同埋112、172方嘅，咁我哋依家主推嘅戶型咧係個大積嘅172平方，咁頭先同大家講翻嗰個區位啦，大家可以望下呢邊，呢度咧就係傲豐天馭啦，喺博愛7路正中間同埋長江路呢邊嘅，係屬於中山市中心最核心一個位置嘅，咁大家睇翻佢呢邊先，佢下邊嘅別墅咧係已經全部差唔多售罄噶啦。最主要佢係以前嘅係賣到成1000萬一間嘅，但係依家佢嘅住宅搞促銷活動，依家單價大概可以1萬蚊到13000蚊一方，大豪裝嘅。佢個裝修標準咧去到3000蚊一平方，所以咧非常合適我哋啲香港嘅朋友過嚟呢邊度假養老啊，同埋置業嘅。咁我哋依家帶大家去睇下個示範單位先。大家見到佢呢邊咧係全部要門琴嘅掃面，或者你自己啲卡入嘅，唔係咩人都可以入嚟你呢個小區入邊嘅。所以佢呢邊嘅物業咧，同埋嗰個安全措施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依家入到嚟佢園林啦，大家可以見下佢嘅綠化同埋佢嘅風格啊，做得好似新加坡式嘅園林咁嘅。頭先講到嘅呢啲別墅咧，就係呢啲別墅啦。之前賣到1000萬一間，依家咧基本上係售罄，得翻3間。咁我哋依家行過呢邊先，呢邊咧就係佢嘅現樓，已經全部係裝修好、交晒樓入住噶啦。入住率咧依家係達到70%嘅。咁大家依家可以見到我哋正式入到佢入邊嘅小區噶啦，你睇下超低嘅容積率，佢嘅容積率只要去到1.5嘅啫，佢比其他樓盤咧係低好多嘅。所以住喺呢邊咧，你根本上唔會覺得話好逼。而且咧，佢嘅綠化係非常之吸引嘅，大家睇下鳥語花香咁。呢啲盤喺中山或者珠海，你基本上好難揾到㗎。咁我哋依家咧要行入去佢入邊上邊賣嗰棟現樓。咁我哋依家嚟到咧9棟太實地樓。然之後咧，你睇下大家，依家佢就算你入你自己嗰棟樓，都係有門禁嘅，所以咧基本上唔使擔心佢呢邊嘅物業。咁我哋依家就嚟到佢嘅入戶大堂啦。佢嘅呢邊嘅入戶大堂咧非常之高大上㗎，大家可以見到。咁我哋依家上邊睇下佢嘅示範單位先。咁我哋依家上到嚟4樓啦，大家睇下呢度咧，佢係專梯專戶嘅。呢個咧係170平方嘅，佢做咗4房，而且睇下佢個廳做咗好闊㗎，做埋落地玻璃，將陽台全部幫你打晒出去。而且呢個陽台咧可以見到我哋小區正中間嘅游泳池同埋別墅。依家我哋喺4樓，如果高啲嘅話咧，佢視野係非常之靚㗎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過翻嚟廚房呢度睇下先。咁佢本身呢個示範單位咧，佢個廚房咧係做咗呢個開放式嘅廚房俾你嘅。大家睇下呢個廚房咧係非常之大㗎，幫你做埋個冰箱娛樂位置。而且呢邊仲有個生活露台，佢幫你做埋個洗衣機位啦，同埋呢個洗手盆嘅位置，呢個空間咧都有700個平方啦。而且佢呢個生活露台咧，佢都係幫你全部打埋嘅，都係一樣做得落地玻璃窗。所以話喺呢邊咧係南北對流嘅。如果係天時熱嗰時咧，基本上你兩邊窗開住，基本唔使開空調嘅。佢本身呢邊佢係間房間嚟嘅。佢依家咧都係咁幫你整咗個休息區喺呢邊飲下茶啊、食下嘢啊都 OK 冇問題㗎。咁我哋依家入翻去房間睇下，呢邊咧佢做咗個客房，客房咧佢都唔細㗎，全部都係有挑窗啊同埋落地玻璃嘅。
呢邊咧就會幫你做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呢個洗手間咧係屬於公共衛生間嚟嘅，而且佢呢邊有個細路哥房間，大家可以睇下。佢呢度唯一可以做到咧，就係全部房間都可以幫你做到採光通風，非常之好嘅。依家我哋嘅時間咧係喺中午3點半到4點鐘咁上下嘅，所以見到佢個採光非常之好。咁最後一間房間咧就係入到嚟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一樣幫你做到乾濕分離，幫你做埋衣帽間嘅。咁依家望過嚟呢邊咧就係休息區啦，主人房休息區，幫你做埋飄窗。所以話咧，佢呢個樓盤嘅品質係非常之高嘅。咁今日嘅視頻咧就介紹到呢度。如果各位街坊有興趣嘅，聯繫我，我帶你過嚟實地睇樓。